好嘢好嘢！依家我每朝早係自己整涼車。OK，先前大家我找到我今日真係有啲別人。識得我嘅人咧就會知道我好中意飲咖啡啦。其實我未至於日日飲，但係我可能一個星期有5日至6日都會有飲咖啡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出街飲咖啡非常之貴，所以咧我都盡量喺屋企整咖啡嘅。我喺美國嘅時候，因為同我個 housemate 都飲咖啡嘅關係咧，咁我哋就一齊買咗一個 espresso 嘅機，就可以整 latte。咁翻到香港之後一路都冇啦，咁我就手沖咖啡比較多。我其實偏向都幾想要翻一部咖啡機，咁所以咧喺搬咗屋之後咧，我都諗呢一個櫃上面咧，我都會想有翻部咖啡機。咁依家咧，終於有個有咖啡。好，咁我依家首先咧就要執下呢個地方。空出一個位置擺我部咖啡機。好，依家嚟開聲，耶！嚟啦，開始呀！好開心咯！耶！耶耶耶耶！哇！跟住點啊？我要點拎出嚟啊？係咁樣，我點樣拎出嚟先最好咧？我諗下先。驚啊！好驚！嚟到，哇！呢兩個係嗰啲，我唔知叫佢做咩嘅嘢。白色㗎，好靚啊佢，同埋佢鼻，哇佢窄身係，哇係超 perfect 的，你看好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諗咧，我要做一個清潔嘅工作先，但我要研究下究竟要清潔啲咩同埋清潔點樣先，哈哈，清緊件。咁頭先我清潔咗一次啦，用水過咗一次。咁依家要整咖啡啦。我尋日咧就走咗去，唔係前日，走咗去買咖啡豆。咁因為我屋企冇磨豆機嘅關係咧，我通常都會叫佢磨埋俾我嘅。希望我唔知啊，遲啲可能再投資多個磨豆機或者手磨嘅。但係暫時我都係靠買嘅時候叫人幫我磨埋就算啦。好香嘅，其實佢係 Colombia， 我前日買嘅。咁我去嘅時候，佢話佢啱啱早1日先至磨豆，我咪先至炒啲豆，咁所以好新鮮，好香。
係好識整嘅咋，我係 kind of， 我呢個係業餘到爆咋。好，跟住咧我用呢個杯先，清潔。我唔係好知點樣影俾你睇個奶嗰個咁，唔緊要啦，我又唔係專業嚟嘅。好嘢！跟住呢，哇呀！耶耶！見到？哇 ！I love it！啊！太滿足啦 ！Yes！ 耶！經過呢一次試驗，哇！太開心啦！但係咧，我發現要擺翻啲嘢喺度墊一個抹個奶呢一個嘢嘅布，同埋啲清潔嘅兜。我唔識講，哈哈，唔緊要啦，總之就好開心啊！終於有咖啡機，好嘢好嘢！依家我每朝早係自己整涼啡，跟住就唔使再去啲連鎖咖啡店嗰度買咖啡，貴到死。耶！就係咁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。